喺我身後呢個屋苑呢，聽講中山三寶超市呢就開喺佢隔離嘅咋，而且購買呢度呢仲送埋你兩地車牌添，而且屋企樓下仲有直通巴士車站返到香港㗎。石岐區旗江新城居然有咁靚嘅屋苑，走，上司我哋一齊去睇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媽妹探訪主持人 Kelly 啊。今期呢，我哋就嚟到中山三寶超市旁邊嘅準現樓展銳江悅灣啦。咁呢度呢，單價都係低至11,000蚊起嘅喎，首期5萬蚊呢就可以上車噶啦，而且呢係全屋一線大牌豪裝交付俾你噶，而且而家購買呢，享受98折嘅同時呢，仲可以送埋你高達48,888蚊嘅家電大禮包，仲送埋你1萬蚊嘅三寶超市購物券喎，仲送埋你10年嘅三寶超市會員卡添啊！而且仲係送埋你兩地車牌喎，聽講真係好吸引啊！而且呢係準現樓，今年買今年就入住噶啦。大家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去睇睇啦。咁展銳發展商呢，一路都係打造豪宅啦，同埋大型 shopping mall 為主嘅喎。好似我哋中山嘅 Coco City 商場啦，展型天鑽大平層香謝里別墅呢，都係展銳發展商去打造嘅。喺中山嘅口碑呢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咁又講翻江悅灣呢度啦，呢度周邊嘅配套呢，都係非常之齊全噶。佢2公里內呢，就有16間學校，從幼兒園到高中呢都有噶咯喎。而且呢度10分鐘就可以去到4大商圈啦。而且1公里呢，就有我哋呢個三寶超市啦，同埋中山北站噶啦。咁中山北站嚟講呢，雖然而家係城軌站，但係未來2027年呢，佢將會升級為高鐵站喎。等深茂高鐵開通之後呢，可以直接返到香港西九龍，全程都係50分鐘嘅咋。而且屋苑樓下呢，亦都有香港直通巴士站返到香港㗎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上去示範單位睇睇啦。而家嚟到我哋呢個1梯2戶90方嘅示範單位，咁入到門口呢個位置呢，大家見到我哋呢個高頂嘅裝甲門同埋智能密碼鎖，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。咁嚟到餐廳呢個位置啦，大家係可以見到一個獨立廚房㗎，可以杜絕翻我哋一個油煙嘅。咁廚房入邊呢，空間都唔細喎，而且可以連通翻出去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啦，可以放洗衣機，可以晾衫嘅。咁大家呢，再嚟翻客廳嘅位置啦，3.5米嘅開間。3.5米嘅開間雖然話唔係好大，但係都滿足晒我哋嘅日常所需嘅啦。咁行翻出去陽台呢個位置呢，係非常之舒服嘅，3.5米嘅闊度啊！望翻出去我哋成個潛意嘅一個園林美景啦，非常之養眼啊！好，大家跟住我個鏡頭呢，嚟返我哋嘅休息區睇睇啦。咁呢度呢係做到3房㗎，咁呢度呢係一個工位嘅位置啦，而且呢都係用返我哋呢個一線大牌嘅一個豪裝交付俾返大家嘅。咁呢邊呢係一個次臥嘅空間啦。次臥呢邊咧係望翻我哋一個小區嘅園林綠化美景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兒童房啦。兒童房呢度咧面積雖然唔大，但係溫馨感咧係十足㗎。再嚟睇睇大家最期待嘅一個主人房，90方嘅面積，但係咧呢個廁所咧係做到空間非常之大㗎，一啲都唔覺得逼仄㗎喎。咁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，四正都係可以做到3面落床嘅。我哋呢個飄窗位呢，都係可以望翻我哋一個禪意嘅園林綠化美景。呢個戶型又啱唔啱你哋心水呢？依家呢，我哋就嚟到51全新家居嘅3棟啊，107方嘅江景大4房，跟住我嘅鏡頭入嚟睇睇。咁呢度雖然話係107方喎，但係開發商咧係送咗26個方俾你嘅，你又敢唔敢信先？咁入到嚟我哋呢個入戶空間咧，呢個係創意空間嚟㗎，係開發商全贈送俾你嘅。
你可以做茶室，亦都可以做客房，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再嚟返我哋呢個餐廳位置啦，擺到6到8個人嘅餐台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係做咗一個 open kitchen 嘅一個 design， 成個空間感非常之闊落啊！經典嘅 U 型廚房，洗、切、煮一應俱全㗎，而且大家所見即所得啦，全部都係一線大牌精裝交付俾你哋㗎。再嚟返我哋呢個超大嘅4米開間大客廳啊，嚟感受下呢個舒適感，容納你一家人嘅歡聲笑語啊！再睇返我哋呢個超7米長嘅觀景大露台。視野真係超級無敵開闊㗎，而且咧我哋係望翻出去我哋嘅母親河旗江河啦，前面咧係一覽無餘嘅石岐景啊！咁咧呢個陽台咧係承接翻我哋呢個次臥嘅喎，一陣我哋入去休息區睇睇先，跟住我嘅鏡頭入嚟睇睇休息區啦。咁呢度107方咧，佢係做到4間房，而且間間房都係朝南向嘅喎。首先我哋入到嚟咧，係睇翻我哋嘅次臥啦，係朝南向嘅，視野開闊，望翻我哋一個江景，而且面積都係好大㗎。咁咧呢度係一個工位啦，工位咧係一個乾濕分離嘅，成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再睇返我哋呢個溫馨嘅兒童房啊，咁呢度呢，一大個玻璃窗，成個採光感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且呢度直線望返出去呢，係可以望返我哋8月份即將開業嘅山姆超市，距離我哋嘅項目呢都係1公里咋。而且仲有我哋嘅中山北站咧，都係距離我哋項目只有1公里，可謂咧真係好方便㗎。而家再跟住我嘅鏡頭入嚟睇睇主人房大套間啦。咁嚟到主人房咧，俾到我驚喜嘅咧，竟然係呢個廁所喎。佢個空間感咧真係超大嘅，企2、3個人咧都唔會覺得逼仄咯。咁仲有我哋呢個主人房咧，通透感極佳啊，因為佢係朝南嘅，而且咧仲係做咗個4米咁大嘅玻璃窗，採光感係非常之好嘅。起身就望翻我哋嘅母親河旗江河，而且咧係完全無遮擋嘅一個城景嘅風景啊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買展藝江月灣單價低至11,000蚊起啊，首期5萬蚊就可以攞低呢度啦，而且咧係全屋一線大牌豪裝交付俾你，享受98折嘅同時咧，仲送埋你價值48,888嘅家電大禮包啊！而且仲送你1萬蚊嘅山姆超市購物券，仲送埋你10年嘅山姆會員卡，仲未講完㗎，仲送埋你兩地車牌添，而且咧係今年買，今年就入住㗎啦。屏幕面前嘅朋友仔有興趣嘅，快啲 WhatsApp 我聯繫嚟睇樓啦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